家好，歡迎嚟到 Sherry's AI 藝人頻道，多謝你哋嘅訂閱。今日咧喺 AI 工具未來論系列入邊會講免費字幕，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今日我哋會介紹10easy.ai 呢個 website 啦，只要你係有 Google 嘅 account 咧就可以做到噶啦。即刻跳到工作區先。好啦，入到嚟之後咧就可以即刻上傳自己要整嘅檔案啦。等我拉入嚟先。咁你拉完之後咧，會發現下面有3格嘢可以揀喎，但係我試下3格都唔揀，佢會整啲咩出嚟先？咁我哋而家就揀翻你想要個字幕嘅語言係咩？字幕嘅語言啊 ，OK， 係啦，咁你就 gen 出嚟啦，睇下佢 gen 成點先。呢啲字藍色嘅，我有得改嘅。我們把鏡頭轉到赤壁之戰開打前，好似都 OK。那個江上超爆大吳的晚上，大霧咯，唔係大吳咯。如果曹操那時候就有 AI，諸葛亮那個草船借箭的妙計，會怎麼被徹底玩壞？第一幕，長江西大吳 AI 發警報。咁咧，其實佢呢度尋找有得改喎。咁有兩個大吳嘅，你只要將你唔要嗰啲字啦，或者個組字啦打出嚟，變翻你要個組字或者你要個 D 字啦，大霧。咁你起碼有兩楷嘢替換。咁咧換咗啦，咁就呢度大霧，跟住上面呢度都正確翻，係啦，佢都咁樣改嘅。那天晚上，江上霧超濃，對面東吳軍隊敲戰鼓敲得驚天動地。曹操水軍基地裡，小兵慌張衝進來報告：老闆，不好了，東吳的船趁着大霧打過來了。冇事，搞掂。曹操一咁跟住就梗係攞啲中英夾雜嘅片嚟試下啦，因為其實係個音樂朋友問我嘅，咁所以我就攞翻啲音樂片嚟試試佢先。咁我想出呢一個繁體中文字嗱你啦，哇，邊個中文啊？識翻譯喎、哇，係我咬得唔正係咪咧？但係佢呢度識翻譯喎，哇咩擺鳳鳴？徹夜狂想，只記住我。而家咧 gen 出嚟俾大家睇下先，留意翻佢左上角係有水印嘅，所以咧如果你係鋪上平台嘅話咧，你一係就一開始留定個位俾佢放水印之後 cut 走佢，一係咧你就犧牲上面嗰橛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你話你成日都要用嘅，咁都要課下金嘅，咁咪唔使咁煩咯，係咪先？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幫到你嘅話，亦都想學到更加多關於 AI 實戰工具，記得訂閱我呢個 Sherry's AI 藝人頻道啦，咁你就唔會錯過之後嘅影片啦。